今日帶大家嚟到我之前喺首爾住嘅屋企。我屋企喺首爾龍山區嘅梨泰院。梨泰院係一個好多餐廳酒吧嘅地方嚟㗎。我屋企呢就喺區內一個小山坡上面嘅，附近都係住宅區，所以環境都好寧靜㗎。我住咗喺呢度呢，唔經唔覺已經3年啦。雖然啲家私都唔算新，但係我好鍾意呢度好大嘅落地玻璃窗，咁啲光呢就可以照到入室內裏面啦。You better watch out, you better not cry, you better not pout, I am 睡房 telling 嘅 you 牆身都係 why. 白色嘅， Santa 而且冇多餘 Claus 嘅 is 家私同埋 coming 裝飾。 to town. 嚟到每日我花最多時間嘅廚房啦。廚房入邊基本上我想要嘅廚具同埋電器都好齊備嘅。焗爐呢係有一啲懷舊嘅款式，特別係拉落去嗰下個聲呢，真係特別有味道㗎。櫥櫃裏面呢有好多層板，而大部分嘅鍋具就係咁樣搭起嚟㗎啦。收藏煲嘅時候，我就會諗返平時自己用嘅習慣，咁煮飯嘅時候就會順手好多。而呢度呢，仲有我最鍾意嘅電器就係洗碗機啦。韓國嘅廚房呢，其實唔係好流行洗碗機㗎。呢間屋之前一路都係租俾外國人住嘅，所以屋主嘅設計呢，其實都會加埋喺洗碗機喺入邊嘅。呢個咖啡機我哋買咗10幾年啦，而家每日都要飲一杯嘅。以前去旅行嘅時候，儲落好多嘅陶瓷餐具，我就咁樣將佢哋搭喺啲層架上面，都要諗下有咩辦法可以擺好啲先。Covid 呢段時間，一日3餐都喺屋企食，唔知幾時開始，我哋唔再喺飯台食飯啦，反而搬咗去客廳嘅台仔食飯。一路食飯嘅時候，就一路睇下窗外面天氣嘅變化，就係咁樣啦。一日3餐，唔經唔覺咁樣就喺屋企過咗1年啦。你哋之前嗰年係點樣過嘅呢？多謝大家過嚟睇我關於屋企嘅影片啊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〜